大家好，我係美麗哈。今期節目咧嚟到咗融創嘅海灣半島，帶大家睇翻套 B 區嘅。嗱，今日睇嘅呢套 B 區咧，前望山景，右望橋景，左望燈塔嚇。呢一個 view 咧真係非常之正嚇。如果咧對於景觀有要求嘅客人咧，呢套單位我覺得睇咗你一定會中意嘅。同埋咧樓下咧私人沙灘，呢度咧可見到好多細路仔啦嚇，好多長者啦，包括一啲年輕嘅夫婦都有帶小朋友去落海。咁啊游水啦、趕海啦、執貝殼啦，咁其實咧一家人咧嚟到海邊嚟度假咧，真係呢一刻係好寫意嘅。咁再遲多半個鐘頭零咧，就會有日落可以觀望到啦。但係如果你住喺呢度咧，你日日咧都可以享受咁樣嘅一個海灘，咁樣嘅一個海景，喺個單位個騎樓上面咧做個搖搖椅，做個梳化床，瞓喺呢度係可以咧喺自己單位個露台上面可以睇海景，個感覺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嚇。今日睇嘅呢個單位咧，總價唔過40萬，因為我同業主咧劈到咗最低價嚇。呢個業主咧喺1個月之前最低仲要45嘅，但係近排咧過咗個颱風，再加上咧佢我都了解到佢近排嘅經濟狀況，所以佢好想快出嘅，所以我俾到佢個建議價咧係40萬樓下。咁其實佢都想買40萬齊頭嘅，我就同佢講啦，3字頭好買啲，39萬8。呢個單位幾多個平方啊？攝影師考考你嘅廣東話。84個積。84個積嚇，係個兩房嚟嘅。咁佢同佢B3、B4、B5咧，佢個區別係咩咧？佢個廁所位會有少少唔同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仲有特別嘅一點係咩咧？係個端頭位嚇。咁端頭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咩咧？佢呢度個空間咧，你可以到時你自己利用翻封翻個門，咁到時呢度封翻個窗就 O K 嘅啦嚇。咁呢度咧出翻啲後亦都比較近啦嚇。咁嗱呢邊咧行翻過嚟咧就係交標個門。講真嗰句嚇，裝修咧畢竟咧都係發展商嘅統一標準。呢啲門啊、呢啲門鎖啊，如果有條件嘅都可以換咗佢，反正都係花翻幾千蚊嘅啫。今日帶咗個客咧嚟睇融創，咁其實佢就話啦，融創咁嘅價錢、咁嘅海景，其實主要睇翻即係你嘅需求啦嚇。如果你係話喺十里銀灘30-40萬嘅。一定係睇唔到海景嘅，但係嚟到融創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個全海海景。咁行翻過嚟呢度咧係個擺雪櫃嘅空間啦，業主擺咗個小型嘅雪櫃。咁呢度係個開放式廚房嚟嘅。咁我哋咧呢個角度咧可以望到啦嚇。到時候咧喺呢個空間咧，到時做翻電磁爐就 O K 噶啦，因為佢呢度咧缺點係唔通燃氣嘅。咁佢之前亦都有煮過食，所以其實呢度咧到時需要做翻清潔。咁如果咧後期咧你買咗樓，需要做清潔啊，需要揾人裝修啊，呢啲咧美麗咧都可以幫到手嘅。咁再行翻過嚟咧，呢度咧有間房嚇。呢間房咧，我似講瑕疵方面啦嚇。近排講得嘢多啲，咽喉唔舒服嚇。呢度咧就係佢撲開咗嘅，因為咧佢之前咧呢度咧就做嘅手工唔係咁好啦嚇。咁呢度咧就牆身有少少爛嘅，所以我哋都有同業主講咗嘅。所以業主咧點解突然間願意減價減幾萬咧？就係咁樣嘅問題嚇。因為佢亦都唔想自己整，因為本嚟咧我亦都有同佢傾過話，不如你整好啦，整好啲再去賣。但係業主亦都覺得，反正都打算賣啦，費事整啦，咁佢讓啲價錢等個客去整啦嚇。嗱呢邊咧係睇山景嘅，嗱呢度咧睇住後邊嘅呢個山咧係個荔枝山嚟嘅，咁背山面海啦嚇。上次紅霞颱風咧，講真嗰句係，如果唔係呢個山咧頂住咗好多風咧，我覺得咧呢度個玻璃起碼都要爆。但係就係經歷咗呢次颱風咧，發覺原來融創啲質素都唔差，呢啲玻璃都冇爆到冇爛到成啊。呢個冷氣機咧都係比較新嘅，睇得到嘅嚇。呢碌架床咧可能你都唔係咁啱噶啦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衣櫃嚇，係啦。跟住咧再睇翻嗰個洗手間嚇。咁佢呢度洗手間咧同 B3、B4 咧係唔同嘅。B3、B4 咧係中間分開嘅，我哋呢度咧係個獨立嘅。咁如果肥啲嘅或者咧考慮翻裝翻浴缸嘅都 OK 嚇。呢度咧係個窗好大嘅，兩扇窗嚇。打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咧都係比較對流嘅，同埋呢度隱私性夠高。同埋我而家係冇開到燈嘅情況下嚇。我話冇開到呢個光線都唔錯喎。係啊，嗱過翻嚟呢個位啦嚇，有啲融創嘅單位咧係橫廳嘅，我哋呢個咧係屬於一個直廳。咁如果你要橫廳嘅 A 區有
A 區咧就會舊啲，10幾年樓，咁亦都有啲30零萬出頭嘅都有，33啊、34啊、35萬都可以買得到嘅。如果你想要睇嘅，我都可以一齊帶你去對比，一齊睇睇都 OK 嘅。跟住咧呢個角度咧望翻啦嚇。呢啲梳化咧雖然老土係老土啲，但係叫做襟用啊嘛。如果你唔介意咧，其實呢度咧到時候咧換個呢啲枕頭套啊，換翻呢啲梳化套就 OK 嘅啦嚇。呢啲家私見仁見智咯。如果你唔啱嘅，我幫你抌咗佢，揾個師傅上嚟，花200蚊俾個辛苦費，俾個飲茶錢，人哋會幫你搬走噶啦嚇。嗱，出翻嚟同樣呢片露台嚇。咁靚嘅海灣，咁靚嘅橋景，咁靚嘅海景，樓下呢度咧好舒服，有一條濱海綠道，樓下可以玩沙灘，可以去健身，亦都融創呢度咧係有業主嘅健身房，亦都有書吧，亦都係有我哋嘅呢個跳舞房嘅。咁平時咧，如果係想要日常做下運動咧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我近排介紹樓介紹得比較多啦嚇，所以咧。希望大家咧即係包涵下，因為近排個喉嚨都唔係咁舒服嚇。前排消失咗段時間，大家都以為係咪冇做地產？有，一直都有做嘅嚇。嗱，頭先已經解釋咗呢個牆身嘅原因啦嚇，所以咧就同大家講翻點解業主會減價嘅原因啦嚇。反正咧佢都唔係咁想整噶啦，所以佢而家願意讓價。價錢方面講真嗰句嚇，如果你真係睇得上呢個單位嘅。尤其是咧，有啲粉絲朋友咧係打算自己買層樓，重新鏟過去，重新去裝修嘅。其實買呢啲單位係冇所謂嘅，佢幾爛都好，你到時候揾翻幾萬蚊去油一油，執一執。似我頭先有個客問我，全身油個油要幾錢？大概都係1200-3蚊度，全屋油過晒，包埋露台啊，包埋晒嗰個騎樓都 OK 噶啦嚇。咁你嗱呢啲家私咧，你睇下啱唔啱？啱用嘅咪留低，唔啱用咪算咯。反正全屋就送俾你嘅。佢每個房間咧都係有個凹位係已經安裝好咗個衣櫃嘅。咁到時候咧，你啲衫啊都可以直接擺入去啊。呢邊咧佢係直接通出到露台嘅，所以其實個感官上咧又唔同啦。你可以直接咧望到落地嘅山、落地嘅海嘅感覺嚇。呢間單位咧84個積啊嘛。咁而家咧計翻個尺價咧，俾到翻大家嚇，39萬8，除翻84個積，單價係4738蚊，4000零蚊一平方嚇，400零蚊一尺，一線無敵海景。按翻呢個海景咧，真係無可挑剔嘅。十里銀灘3000幾蚊嘅單位亦有，4000幾蚊嘅單位有，5000幾蚊嘅單位亦有，6000幾蚊嘅單位亦有。但係咧，你想要喺呢個區間嘅價錢當中去揾翻一個咧有咁樣嘅海景嘅。真係就冇啦，同埋呢個係個端頭個單邊，好少有端頭有單邊嘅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係想要買翻間靚海景嘅，又唔介意自己執拾下嘅，呢個單位值得你嚟諗一諗嘅，因為同等嘅單位好多都要賣40幾萬 B 區嘅。B 區嘅話咧，B3、B4、B5咧嗰幾座更加新啲嘅，甚至乎45萬、46萬嘅都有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就係主打係賣咩咧？價錢性價比嚇。瑕疵方面咧，你要接受。如果你接受唔到嘅，咁都冇辦法嘅。你睇下你可唔可以加價咯？反正我同業主都係咁樣傾價嘅。我話你慳幾萬俾個客，個客慳多幾萬，佢就可以自己裝修，就唔可以按照翻你想買嘅價錢。其實講真，我個業主都了解行情嘅。紅本在手，可以隨時過戶嘅。業主係深圳人嚟嘅。咁如果你想過嚟睇樓嘅，你都可以加我個微信啦，加我 WhatsApp 咧，就約個時間咧。過到嚟十里銀灘，咁你如果係睇咗融創，覺得地段唔啱嘅，合正啦、合生啦，我哋都有判嘅，都可以俾到大家去做選擇嘅嚇。咁今期嘅節目咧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你想要嚟到惠州嚟睇樓嘅話咧，就加我嘅微信預約下啦嚇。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